誒，好好啊！呢個表哥嚟㗎，Matthew 表哥 Matthew，同浩浩一齊玩啦。表哥咧？Matthew 呢度做乜嘢啊？撞嘴咯，即係撞咗佢。唔係啊，佢任你喺個牌度。喂，我個表弟8隻牙仔啦，仲多過好啊！好啊！ 2隻咋，我下低得2隻，上咗4隻，都冇喐過，係咪蓋得唔夠咧？佢都係俾你嗰2隻牙嘴。除非你